但係對面阿喜啊嘛又。係啊，兩個都做到。佢仲有阿蘇啊嘛。爸爸咧。人像，錄片嘅。係。做咩？做緊嘢啊！不過我覺得踢波燥嘅話，講嘢即係講嘢係正常啊，會敏啲㗎嘛啲人。咁係，不過算係講多個球證係一開波就執呢樣嘢嘅話。不過可能佢覺得學界要即係少啲呢啲。咁係。即係始終都係學生啊，個個都話。你話職業嘅話又冇乜嘢，可能睇過半場都已經勢局已定啦。太心急啦！後面幫翻啊嘛。佢有個籠同對面係有少少撞色咁啊！出咗去。做咩啊？我講個養龍門喺前面。哦。有干擾到佢。聲你咪錄影緊啊！係。你會唔會放上 YouTube 啊？會。會啊，好啊，因為我都想睇翻。你係影相。係啊。唔係，始終拍片個激素太大啦，對。中間先，我挨左邊入中間。佢唔識啊。即係打已經睇到 YouTube 嗰條。應該會。如無意外啊，個搜尋引擎都啱嘅。希望呢場唔使射馬啦。哇蘇！set 翻出嚟。衝籠啊！佢咁都唔吹啊！係，可能覺得有少少得益。佢又唔嗌又唔冧嘅。出聲邊個出聲？喂！攞嘛！佢真係踢出界。唔使踢出去。指令接收賽啊！踢出去咁。我抌兩粒入嚟啊！有就你抹拋波個，咁你抹你可以幫手啊，明哥啊先，拋波個，你幫手啊明哥先。但係 CPU 應該更加想贏翻咯，始終上翻 D1會好玩啲咯。我哋出界唔使咁頂啊，你有去流出界啊嘛。蘇柏你後邊，後邊啊！哦。
進攻節奏都係偏慢咯，其實。冇辦法，你冇辦法，大家都唔想失先。係。速度緩慢。哇！好，逼翻啦，逼翻再嚟，再嚟啊，逼翻啦！哇！哇！哇！俾到啊又，無定型傳球。我個旁定都唔肯定，真係邊邊。過嚟阿明，明。哇！不過有少太高張啦，球。哇！太心急啦！不過爭好遠啊！柏宇同馮友記都咁多人過嚟捧場。不過馮良傑啲三球打係幾勁。哇！好彩對得切，好多空間。太拋啊！老軒，你佢開你上翻嚟啦，冇人頂波啊！中場。老軒，雙輝開你上翻嚟頂波啊！
喂，唔好褪入去啊！禁區頂去，禁區頂啊！唔好震啊！出翻嚟啊喂！出翻嚟！右邊去！你夠未？中波啊！喺人堆中間抽。埋啦！謝。哇靚啊！佢掛個波冇氣。多謝用手啲頂波啊！並你收入中間執 second 啦，唔會斬到喺度噶嘛。收入中間啊！收入中間啊！收窄啲啊！啱啦喂，越過啊！攞埋，呢邊。走。攞埋啊！兇狠咗好多啊！呢場下去晒咁喎。國產都落咗好多次。係。有啲火藥味啦呢場。我未有，咁又未有。我覺得如果有一隊落後又開始嘅，即係始終捱咗咁耐，先至入到決賽。做咗一插花。嘉明入嚟孖人啊！嘉明，你今晚入去孖人啊！阿哥你出翻嚟唔可以咁嘆，我有越位啊嘛！華哥同埋阿羅軒都成日係咁褪後啊！等陣先，你斬我阿羅軒，你揾個人上翻嚟度執 second 啦，成個中場空晒啊！阿哥你升高啲啊！譚志剛喺入邊啊，執 second 啊！四個人喺後邊，升高啲執 second 啦！再升啊，再上啊！落嚟於頂嘅位置啊！哇醉喎！
幫佢喂。唔好俾佢頂都得，你頂唔到就褪後壓住佢，唔好俾佢衝上嚟頂。射門，射啊！抽啊！好嘢，輸過嚟啦！加命第一個啊！加命去，右邊去吧，係啦，更加好吧。阿明上阿明。要上嚟啊！好，good 車。俾落，俾落。係啊！入去啦，先落嚟。加油啊！你壓住佢，唔好俾佢頂多個波滴咗落嚟先啦，唔好俾佢解圍啊！壓住佢啊！OK 啊，放水！周落翻嚟，周。我明唔想過你，我對。買要買啊！good 車！我明啊！重演上場個波啊！穿雲嚟啊！可以上多少少啊？係咪？一前一後啊！放水！蘇敬耀你要快！睇下路！攞埋！good 車！住講明，我講明，睇住。邊啊！右邊啦！就住啦，再叉下先喂！嚟緊，後邊嚟緊。鬼啊！叉下先啦！轉過嚟右邊咯。攞翻啦！係真係望住人 curve 過嘅係。係啊。靚啊！呢球上場係一次啊。對勝方又係咁樣 curve。其實最危險嘅射門都係喺右邊呢個角球旗。冇人擠尾
都未必得啦，咁高喎，最喂入陣啊笠落去，有人真未處嘅話，應該但係要反應到咯，要反應到。預咗咯。係，上場有睇就。不過可能預咗都冇用。咁佢埋到嚟睇下喺其他人嘅。係，即係第一時間你真係夠膽頂佢嘅咁樣頂咯，即係你縮咗嗰一下就縮晒啦，又冇咗啦。Good shit！去晒，俾右邊，督俾右邊。哇！OK，幾耐？唔翻過嚟，孖人快啲。阿明，捉人，快啲。上埋嚟。你翻中間，阿俊你翻中間。講咩嘢喎？你啊要好多次。後邊有出嚟。周翻嚟嗰邊，周你後邊。周快啊，周！你後邊21號啊！轉出嚟。俾人講，係咪？俾人。右邊，OK 啊！係咪唔好喺禁區出邊夾硬轉身啊嘛？應該決賽又唔使射 pen 啦，反而。如果咁樣踢落去，落去幫手，應該越周快幫手啊！踢越高唔到陣。即係初頭嗰陣應該就係即係最有個機會嗰陣嚟。冇太氣啦，去到下半場都。雙8號，個波喺依邊。喺度啊！我 good shit！走落去，周走晒啊！去晒，加油啊！不過打反擊嘅球隊都係咁樣，通常都係踢頭10分鐘一陣先，跟住就係咁縮咯。解到出嚟啊！喂，佢走啦！阿明搬下先，喂，阿明搬下先。好嘢，係 good shit，哇！即傳未睇到喎。咪佢覺得會走啊嘛。但係其實走又合情合理嘅。但係佢望都冇望。佢就係諗住放落去咯。可能迪布尼上身啊！有！三個又真係俾佢扭到出嚟，又真係咁多個人都捉佢唔住喎。冇包，你頂住佢得啦。拉米魯分到右邊，哇！俾人擁低咗嘅。阿希俾人做咩啊？抽筋。俾人嚼到啊！先講下，佢出翻嚟已經咁樣，動咗喺度啦，佢出翻嚟。想追都追唔喐啊！
啊，周周你嗰邊做啊？褪後加名褪，踢邊啦？攞個波先，踢邊跟住。逼埋移過去，逼埋。講明夠人㗎啦，3個你可以升上啲，唔好俾佢個距離近少少 ，OK， 個距離近少少，快啲埋過去嘛。追埋，講明唔好埋晒住，唔好埋晒住。喂，緊先，快。下位，好人，往出邊。哦，咁撞埋杯啊！你好似。之後問收翻入嚟，中圈嗰度。右邊。係啊，兄。Good chance。好。得啦。唔係你咁啦，點都唔係你咁翻嚟啦。後邊準備移過嚟啊，名同埋。鞋都甩埋。買步。喂，你家明邊去㗎？我追埋啊喂！寫未啊？呢邊啊！我掉啊！可以而家佢講咩事？8號仔，你去啊！攞落去。你準備啱拋波呢個啊嘛？拋波呢個買唔買㗎？後面有鬼！攞位，俾人，後邊先，過埋，啱你吉咗出嚟，俾我㗎嘛，俾阿皮㗎嘛，落翻嚟，廣州，喺呢度。其實拍完呢個廿一號都幾得意啊！睇落去好似唔係好順，但係咧又真係箍到個波。阿明你右邊，你唔使埋。波俾你。攞嚟先。做咩？幫佢。買人，周你後邊。喂，good chance。左閘啊！你望到個左閘先，你落啲嚟。你望到個左閘先翻過去啊嘛。俾啊！11號。轉身，右邊。右邊啊！右邊啊！推啊喂！
嚇！我嚟波，喂，做咩㗎？你哋波啊！我中場冇喐人。不過咁即係你都去晒咁，冇人唔掂波㗎，係咪？係就真係收住咗。哇！斬到啊！後面啊，哥你後面啊，你後面。跟住呢個5號都好多 skill 嘅，但係係佢冇空間自己做啊。入翻中間啊，明入翻中間執 set 緊。邊嚟啊，大包！咁頭嘛，明。不過人哋遞晒腳就費事啦。柏宇唔係話冇得踢嘅，不過咁有鬼！其實佢好似喺條界上面住。要頂啊，俊！起奶餐。冇啊！你波又頂唔到。頂到波都可能仲好睇啲嘅。即係你真係搶咗個點咯，但係即係搶咗個位，但係你根本冇機會對佢。撞咗埋。柏宇話又唔係話冇得踢喎，但係佢喺 D2 嗰度。但係佢係入唔到波咋。不過領先緊係。係啊，俾啲壓力對面啊嘛。俾人啊！係啊！左腳。喂，人哋出咗兩腳嘅時間，佢仲喺度等個波度。幾大喎？